警告：因劇情需要，呢條影片含有少量粗口，大家當用嚟學廣東話粗口用啦。西樓菠蘿包乳豬，小心背後。哇，爽！文記啲菠蘿包果然唔會令我失望。但係屌佢老味，我有冇聽錯？啱啱個阿叔好似叫我細佬。晏啲約咗跑online網婆第一次出嚟見面。Happy 你好啊！本身諗住扮下嘢，琴日仲特登去旺中買咗個假髮，點知長得滯，而家成個女人咁，冇晒霸氣，點搞啊？喂，阿伯，你企喺度，你叫邊撚個細佬啊？乜撚嘢事啊？細路，你叫邊個阿爸？你條茂利啱啱係咪叫我細佬啊？吓？爸爸仔有咩唔妥啊？梗係叫你照鏡睇下自己個樣，冇到未神齊嘅西文哥先會指呢啲石頭，篤眼篤鼻。屌你老味，咁臭串，係咪想打交啊？你知唔知我大佬係邊個啊？老豆，咩事咁嘈啊？好男仔，對面呢條戇狗仔上砌場，你同我搞掂佢，想落集飼料隨便你。仆街啦！今次好似玩大咗，佢個仔咁乸大隻，手上面紋咗隻青龍，仲叫浩南，佢唔撚係隔離義和中學嗰張浩南啩？毛澤哥，我仲有15分鐘就到啦。係停 B， 老公應承你，我一定會平平安安過嚟見你㗎。我仲好想同你一齊玩跑 online， 不見不散。Come on, loser！ Woohoo！ 浩南笑，唔好意思，細佬見識少，得罪晒，不如我送翻2張戲谷150點俾你，你放我一馬啦，我條女仲等緊我。老豆你點睇？阿仔，條友好似怪怪地，是但俾啲顏值佢睇就算啦。收到，老豆。哎，點搞啊？俾條友一錘打到塊面腫咗，咁樣衰，陣間點見停 B 啊？一於試下拎劈音遮住先。我見飛輪海啲明星都好中意咁樣，都幾潮啊！哇，好似即刻霸氣咗，掂啊？喂，你係咪毛澤哥啊？哇，估唔到停 B 佢真人真係咁靚女，學校入面啲豬扒完全比唔上啊！Yo，Hello，停 B， 叫我毛澤得啦。Hello，毛澤，你都一樣，叫我海婷啦。我啲 friend 子平時都係咁叫我㗎，出到嚟叫網名好戇居啊，哈哈。哈哈，海婷，我學校都有個師妹叫海婷，不過佢好鬼 MK， 又肥，我哋成日都笑佢㗎。哈哈，我都係 MK 妹嚟，咁我咪壞過海婷咯，哈哈。海婷，你多唔多嚟搵打機㗎？間唔中啦，話時話，我知道你玩跑 online 好犀利，陣間玩接力賽，靠晒你啦。好啊，我會照住你㗎啦，海婷。啊，同靚女坐埋一齊打機，有啲緊張添。啊，頂，甩手添。啊，海婷，呢度個 keyboard 唔好用，啱啱練習嚟嘅啫，再開多局啊！隔離隊跑得咁快，頂佢哋個肺又撞。哇，衝啊毛澤，隔離隊好似就嚟贏啦！哎，屌，又輸，今次真係好柒。哎呀，隔離班人咁勁嘅，真係冇癮。哎，都係個 keyboard 唔好，手感好差，搞到我 DJ 唔到，先會輸。係咯，我記得你平時都冇咁渣㗎。啊，你等我一陣啊。頂，啱啱連續輸咗2場，海婷一定覺得我係個廢柴啦。喂喂，我返嚟啦，你睇下我買咗啲咩？咦，係奇趣杯啊！升咗中學之後，都幾年冇食過啦。喂，我最中意食奇趣杯㗎啦，平時喺學校啲 friend 子都會笑我低能，搞到我唔敢食。
我哋一齊食，食完一齊去影貼紙相啦，唔好唔開心啦。哈哈，你真係好契，快啲食完一齊去旺中影貼紙相啦，今日我請你啦。Wojak，我想影呢部啊，呢部可以 P 到隻眼好大。真係開心，我同海婷好似拍緊拖咁，佢性格又好，又靚女，又乖。今日之後我都要生生性性做個乖仔，咁先襯得起佢咁純嘅女仔。是但啦，我男人老狗都唔識呢啲嘢嘅，你中意就得啦。哈哈。啊哈哈！呢張影到你成隻 E.T. 咁啊，笑死我啦！屌啊！明明我咁靚仔，P 到我走晒樣，搞咩啊？記得用閃筆加翻個簽名啊！哇，張貼紙箱好靚啊！等我下星期拎翻學，喺啲 friend 面前威下先。今日玩得好開心啊！我翻到屋企再打俾你啊！今晚再一齊玩跑 online，要贏翻場啊！好啊！我返去等你電話，再傾下次出嚟玩咩啦。你都唔好太夜返屋企啦。你咁乖，我驚你太夜返去，你屋企人會擔心你啊。海婷呢啲乖乖女同學校嗰啲 MK 妹唔一樣，要一步一步慢慢嚟。最緊要唔好嚇親佢，下次再約佢出嚟，到時希望有機會拖佢手仔啦。BB， 你喺度做咩啊 ？BB。你嚟得啱啦！呢條毒撚無啦啦搭爹，話想抄我牌，嚇死我啦！又是你條打巴打，連我條女都夠膽叫，我今夜唔打人是你，我唔叫陳浩南。救命啊大佬，唔好打啦，我要破相啦！啊，唔好打啦，好痛啊！我個假髮甩啦！我屌，差啲唔記得 MK 仔女千祈唔好動真情。算啦，大家都係逢場作戲，滿足各隻需要，忘了愛。聽日買翻個假髮，再約下一個網婆啦。哇，Wojak少爺，你塊面搞咩啊？你同人打交啊？哎屌，唔好提啦。今日約咗個網友出嚟。點知條八婆本身已經拍緊拖，最尾佢條仔打咗我幾下，條女都係跟住條仔走咗。奧艾斯，Wojak少，如果你真係中意個女仔，你就等多幾年啦。呢啲 MK 妹隔多幾年就會唔再相信愛情，佢就會知道Wojak少你銀包嘅溫度，你就可以埋佢單，娶佢返屋企啦。No worries。乜真係咁咩？而家我淨係覺得自己窮到得返個爛鬼 LV 執咩袋，同埋一間空空如也嘅360度維景別墅，但係失去咗海婷。